賽馬謝飛陪你起飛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謝飛啊，嚟到呢個2026年6月30號嘅晚上啊，咁啊預備錄製呢個7-1回歸嘅賽事啊。咁首先喺度多謝各位啦，咁啊終於突破呢個50訂閱啦，都50幾啦嚇。咁啊當之前就爭啲有50有51咁樣嚇，咁啊亦都感謝之餘都唔好意思啦。雖然上次呢就做咗咁多段片之下呢，就最多 view 數就上一次啊，咁啊但係唔好意思啦，咁啊貼咗隻馬，咁啊跑唔出，咁啊非常之抱歉，咁啊成個6月份嘅心水都好差，尤其是沙田未中過，咁啊真係非常之抱歉。都係嗰句啦，咁做呢個頻道目的都係認識賽馬，遠離賭博啊，咁啊見到呢度唔對路嘅話呢，都係建議大家立即離開啦。咁我哋睇翻上一次嘅推介，咁就係27號啦，星期六，咁啊推介咗呢個7場2號嘅渡月橋，咁啊由頭到尾20幾倍，咁啊做咗段片，中間段時間10幾倍，最後又回飛去到20幾倍，咁就估到貴福特都會有冷門啊，估唔到就係尾場嘅金牌活力，咁啊渡月橋轉咗貴福特馬房，暫時都未得住，可能1400唔係好啱啦，同埋真係檔位好有影響啊，咁啊排咗比較好外檔啊，咁啊當日或者近呢個6月嘅賽事全部都唔係好利追嘅情況下，就擺咗後邊，咁啊結果真係追唔到，咁啊結果就真係好慘啦，就損失咗60蚊啦。咁啊結果去到呢度總結餘就負165.4，計埋之前本200蚊，即係其實輸咗300幾蚊，都好多㗎啦，即係佔咗好多人工嘅可能係唔知幾多分之一咁樣，咁所以就多嗰句啦，去到呢度大家唔對路嘅話，就建議離開或者唔好再投注，或者見到呢個情況，當我係燈我都唔介意嘅。咁好多時我嘅選馬原則首先就要睇啲賠率。咁你有啲賠率就當然係有啲風險，風險就係譬如排外檔啦。咁今次我揀嘅馬又係排外檔嘅，咁亦都係要睇際遇。咁啊，當然你呢個就係要換一個叫直博率。咁所以去到臨場，大家睇如果唔對路就當燈炸咗。咁你好似我咁博冷門嘅或者半冷嘅，咁啊可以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啊揀之下呢，就揀咗第8場，咁因為其實原本諗住揀第10場，跟住諗下，不如就，咦我見到第8場有隻馬都幾好分，不如就揀下呢隻啦。咁我哋都係首先睇翻呢個速勢圖，就第8場4班1400米咁啊，私跑道都係最近都係好利前置啊。咁啊，公眾熱門大熱門就係呢個聽秀雲里，咁啊好多行家都貼啦，咁1400米上次一放到底咁啊贏，咁啊都贏得幾精彩。咁啊原本都想揀呢隻，但係發覺哇隔夜賠率熱到爆啊！咁啊咁熱有咁多吹風，呢隻我就唔要住啦。數落就線路萬里啦，咁啊配布文，咁啊外檔，咁估計都係會跟前少少，咁啊元恨遙換布文啊正常加強咗，咁但係個磅數又重咗，咁啊估計都可能守住中間啦，即係可能雲里呢個叫咩啊？挺秀雲里啊，係啊，咁啊估計都擺第2位，咁呢個位都應該唔錯嘅。咁就但係會唔會布文唔係好認真呢？有時真係驚佢唔認真，所以我原本第10場係諗住係貼呢個一生好彩，咁諗下，咦一檔啊又驚塞車，雖然又有賠率，咁諗下，不如揀下，不如就揀呢場啦。咁所以線路萬里我就唔要住，咁但係大家有心水都可以要嘅。好啦，今次嘅心水呢，我就係由呢個8場2號嘅龍之同埋呢個一生好彩揀，一生好彩就一檔，呢隻係14檔。咁揀睇埋啲飛呢，再加埋個往績啊，同埋上次嘅情況呢，我決定揀龍之月啦。咁首先最大隱憂一定係14檔啊，排最外邊啊。但係大家留意下呢，其實布浩榮我見好多人都話佢騎得好差，我又唔覺嘅，即係叫中規中矩啦。咁啊，佢澳洲都係有明星，咁佢好早翻落嚟，咁同呂健威合作都叫 OK 嘅，so far要搏嘅馬都有。咁大家留意初出呢，2搭就衝贏，咁所以我諗排中外碟都唔係好驚嘅。咁啊，贏韓至尊跨境號碼嘅佢嘅一出即勝啦，之後再出熱門，咁啊俾佢帶4搭
就都係輸少少嚇，再跑4踏望空就唔知點解冇咗嚇，咁跟住之後有飛燈嘅喎，其實呢隻馬都好野飛，即係有啲似神驅馬令。最誇張呢就係上一次啊，即係呢個6月13號啊，佢係由19倍一揸飛打到落3.1，19倍變3.1喎，哇！真係我諗計埋呢次，我諗累計超過1000萬，即係1000萬都係保守，即係我講輸啊！咁啊，輸俾啲咩馬？輸俾賢者威風、深深星。咁啊，見到其實有一段時間失咗嘅奧爾文啊，咁啊間衝嚟狂打邊啊，狂抽啊，咁啊，我諗啊累輸幕後好多錢，所以呢，嗱，大家留意奧爾文呢場係騎咗隻奧華發係啦，奧華發啦，咁啊估計幕後都唔滿意，咁啊換人，咁換人又換賠率，不如就換個鬥志好啲嘅布浩榮嚇，咁啊見到而家隔嘢就係10幾倍，咁啊位置係幾倍，咁啊如果有呢個賠率嘅話，都可以留意啊，即係你見到落飛，即係落都輸好多錢啦，咁啊對上一次我貼嘅，譬如環球英雄。呢啲叫落飛黨寶藏，都跟住就連數3場啦，或者之前好多馬，譬如神驅馬令，甚至賢者威風都係啦。嗱，好當冇咁多馬評加平提嘅時候呢，隻馬就跑出嚟。所以龍之月嘅話呢，而家都係3歲1400，咁我諗幕後都想報定呢個未來嘅一哩經典啊。咁就如果有分頭嘅話，其實外搭主要唔係去到4搭，我諗2、3搭都冇問題。咁啊〜呢場呢隻我都係重心嘅，咁所以就呢個重點推介。數落就馬上贏啦，黃金一檔，咁其實就檔位都靚㗎啦。不過我覺得尤達榮就1600就比1400好嘅。咁啊，同埋通常潘頓棄騎嘅馬呢，留意呢大部分都唔得嘅。咁所以呢，呢隻我就唔要啦。數落就男神啦，咁啊其實盧偉傑咁啊前一次俾阿布浩榮諗住偷雞贏，咁啊爭啲就輸俾勁勇皇區，後尾再數落去，其實勁勇皇區都唔係4班啊，3班馬。咁啊上次就全程好位，咁啊係輸俾金塊飛飛同埋包裝名將，咁我估馬主都嬲嬲地咁啊轉沈集成馬房，咁啊配埋潘頓就誠意十足啦。咁但係都係排外檔喎，其實布浩榮都騎過呢個男神，咁嗰次其實都騎到一絕嘅啦，咁其實都唔關騎師事，咁潘頓就睇下會唔會再跟前啲啦。不過我覺得如果兩個都係比較外檔，不如就揀個好分啲嘅龍之月啦。即係其實12、13、14都係有啲邊線馬，可惜就真係檔位比較差，咁就揀埋賠率，揀埋落飛黨寶藏，不如我就揀龍之月啦，就係咁樣。數落就係美麗大獎啦，咁美麗係嘛，都經常都近，咁千四估計都會即係會跑得好少少咁啊，有啲飛，不過我諗就再睇多輪先會好啲。如果配腳大家可以要，不過呢隻我就唔要住啦。數落就14號嘉運發啱啱跑呢個路程，咁啊估計落咗5班先諗啦。隻馬係除咗開頭好少少之外，一路都越跑越差，咁所以我諗都唔要住啦。數落就龍城強將咁啊，6歲馬都開咗齋，咁估計而家都係減下分先啦嚇，所以我諗都暫時唔要住啦呢隻。好啦，跟住就11號致勝攻略啊，咁啊配金城江，咁我睇個練馬師王其實個飛就冷得離譜啊，即係調翻轉點解我唔揀一身好彩？我見廖康明4隻馬成100倍，咁即係咪睇低一線呢？但係其實大家留意下致勝攻略，其實一路跑快谷都唔係話咁差。咁啊，會唔會跑翻田草會近啲呢？咁啊，冷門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隻嘅，即係金城江嘅致勝攻略。數落就13號標之無限啊，估計都再跑多一段時間啦。暫時隻馬都未得住嘅嚇，咁啊好少少，可能減多少少分就好啲。但係如果你話我都冷門搏一搏，咁其實呢個都好啲，起碼佢7檔好啲。不過就係精何澤堯咁，所以我就呢隻唔要住啦。數落就迎嚟威風啊，咁啊初出馬，咁估計都比較生啲啊。咁我諗跑多段時間先，咁就再睇係點樣。咁呢隻都要唔到啦。
嗱，數落5號嘅元宇宙其實都唔錯喎，上次都追到一段。咁如果步速快嘅話，其實呢隻都可以考慮。即係如果臨場見係利後追，可以揀呢隻啦。不過我係丁冠豪，可能留翻下一季好啲。數落就奧華發發咁啊，究竟係佢棄騎龍之月揀呢隻啊，定係俾呂健威掃走幕後嘅馬主嬲咁啊，趕走佢換騎師呢？我估兩個都有可能。咁又睇奧爾文啦，其實今年奧爾文後半段好似即係多咗啲古惑嘢，好似上次嗰個叫咩喜悅歡欣，明明有空位想特登走咗出邊啊，其實如果嚴重啲，應該係有啲事嘅。咁都跑到第三，上嗰隻馬應該大家留意，估計都換騎師啦。即係如果我嗰個馬主喜悅歡欣，另外就大家有留意就係嗰個叫咩佐治傳奇係嘛？我都話啦，前一次唔得呢，啱啱嗰次跑武影呢，換馬房啊，其實已經換得遲啊。咁所以奧爾文呢啲冷門可以睺下啦，熱就唔好搞啦。奧華發發都可以留意下嘅。咁啊，數落就開心旺財，咁啊試緊啲跑法，擺前爭啲，留後爭啲，我估都係減分住先啊，暫時都未得住，咁所以呢隻呢，都係唔要住啦。咁啊，數數手指就剩翻本地賽事嘅馬，即係出賽日子都唔係好多。咁啊，揀之下就心水就係呢場7月1號嘅星期三第8場2號嘅龍之月。咁啊，10蚊 win 60蚊 pace，咁估計臨場都落飛而家10幾倍，上次落3倍，前一次又係10幾倍落到6倍。跟住一路都有飛，係爆冷嗰次，我估馬主就未必買得中。隻馬應該有嘅，咁啊，我諗唯一缺點就兩樣啦。第一個14檔啦，真係要考考步浩榮嘅功夫。其實之前佢騎過啲14檔外檔嘅馬，其實都唔差嘅，佢都 OK 嘅。即係如果隻馬有嘅話，咁啊同李健威合作 OK。咁第二就係頂磅134啦，咁究竟佢3歲應唔應付到呢？咁就not bad 嘅，即係上次見奧爾文 OK，只不過係塞咗咁啊，搏塞咗。咁就睇下啦。咁啊有即係大家信嘅話就買少少，如果當係燈就炒咗佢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，即係如果臨場有落飛，我諗都大家都可以跟多少少。如果冇落飛，我諗建議大家都呢隻馬都唔好買啦嚇。咁我就會買少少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追翻個本之餘，咁喺度再一次多謝大家破呢個50訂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嚟緊超過60甚至100啦嚇。咁亦都好多網友問問咗好多其他嘅唔同嘢。咁我而家計劃就係咩呢？因為我諗所有嗰啲其他事項呢，即係關於賽馬，但係其他事項嘅嗰啲叫咩？其他新聞啦。咁我諗我會呢個賽事仲有幾次。咁我諗完晒之後呢，我都會總結。我諗幾樣啦。首先就係總結翻自己嘅過往嘅，即係啱啱復出買翻馬嘅情況經驗啦，或者係啲心路歷程啦，或者話點樣又會入翻嚟又做幕前又退出咁，或者有啲咩特別嘅事，簡單同大家講一講，又唔想有啲無謂揣測啊，或者無謂嘅中傷啊嚇。咁有晒記錄嘅嚇，即係當然如果對方係 delete 晒冇計嚇，咁我就有晒記錄嘅。咁睇下係咪要，即係我諗完咗賽事，可能做啲特輯，可能分享，可能回顧9月到7月咁樣，即係2025年嘅9月到2026年嘅7月咁樣。一個回顧，一個總結，俾自己有個交代，咁都希望大家即係參考翻無論贏又好輸又好，跟住而家當然輸緊，就輸嘅話點樣可以避免輸嚇？最免輸就最理想就係唔買嚇。咁第二就係睇下邊啲叻嘅，咁佢本身真係有透過呢樣嘢改善生活嘅，大家可以參考啦。咁就去到咁樣先，咁希望龍之月可以幫翻呢個頻道回升翻嘅盈利。咁如果大家見都係唔對路，咁最理想就係唔好買啦，立即離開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大家。